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龍虎豹，我係方俊傑啊。Hello， 方俊傑你好，我係 Marco，咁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頻道啦。咁啊記住啦 ，subscribe 啦、like 啦、share 同埋 comment 咧，就最開心同高興啦。咁啊不過千祈唔好叫人收聲啊，因為歡迎所有人去講嘢嘅。咁啊，哇你唔識嘢收聲啦咁樣。收聲就唔好啦啊，盡量多啲開聲咁樣。喂，我懷疑我哋尋日做完呢個即係龍虎豹之後，可能啲係咪官員睇到我哋啲片咧？即刻果斷進行一個即係檢討或者咩喎？關唔關我哋事咧？大把人都有要關我哋呢啲好少嘅貢獻嘅啫，全香港市民嘅貢獻大啲。唔係全香港市民嘅共同嘅念力，即係當然啦，我梗係講笑啦，係嘛？即係其實大家都係諗緊同一樣嘢，不過個時機係好有趣地佢開頭又話唔道歉，唔會走啊，仲要我出糧俾我哥撐我喎咁樣，咁點知撐唔到幾多個一日咧，就已經話佢要撇啦咁樣，咁講緊呢個即係領隊最尾都話要，即係可唔可以叫敗走香港啊？我真係唔知啊！嗱，首先我覺得我估計唔到佢嘅動機係點啊，最重要係會唔會調翻轉講係求人得人㗎？嗱，最恐怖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永遠好似市民永遠係唔會知道真相嘅全部嘅。咁香港嘅南華早報就話即係收到消息啦，即係都話佢都係收到消息嘅啫。咁佢就話佢唔會再喺度做啦，可能會離任。咁佢係炒啊還是辭職就冇講啦。就話其實佢好似聽講咧，佢喺呢一排教緊香港隊嘅時候，都經已揾緊其他球會嘅工作㗎啦咁樣。咁即係嗱，如果佢真係一心諗住唔撈啊撇啦，正所謂覺得三粒字，香港人都冇夠膽做嘅就係玩鋪勁，係咪？佢就同你玩鋪勁啊嘛，佢就真係做到玩。所以算唔算敗走真係兩睇喎。即係如果佢係想玩鋪勁而撇咧，就即係如佢所願係咪啊？唔係敗走，係即係 as plan 咁樣走係咪？係啊，求人得人咯，我直頭覺得係求人得人啊！你問我有少少懷疑佢嘅動機㗎，究竟場波佢有幾想贏？其實我係真係有少少懷疑佢動機㗎。喂，其實呢一隻咁樣嘅辭職咧，咁樣嘅唔做咧，咁樣嘅擺爛啊、抌低啊，其實下一手嘅僱主又會點諗咧？係咪真係會冇人理嘅咧？係咪真係冇所謂㗎？重新開始咯。即係還是當然，如果要顧後果嘅人就未必會係咁樣啦，係咪咁？但係即係當然呢個其中一個動機啫。可能我唔敢講係咪佢喺嗰場波已經以盡全力同所能去做啊。但係就話如果咁樣而離開下一份工嗰個 CV 嗰個 reference 係點樣咧？同埋呢啲係 make it public 㗎嘛，所有報紙啊、forum 啊都會有呢啲出現。同埋咁講，你話世界足球嘅世界好大，不過圈子其實就真係好細。咁究竟又最尾即係得與失係乜嘢咧？佢會得到咩咧？唔好講佢得到同失去咩先，因為真係唔知佢諗乜。你所講咁係求人得人啦，還是係悲壯地咁樣俾人叮走啊咁？不過我啊想喺佢撇嘅時候，不如講下今日即係同佢埋單計數啦。即係埋單計數，西木小氣寶。即係究竟佢喺呢度嘅時候，佢究竟得罪咗幾多人啦？或者得到幾多嘢，或者失去咗幾多嘢啦？不過即係。如果佢真係要撇嘅時候，幫佢輕輕做一個少少嘅埋單，好冇？咁嗱，戰績就唔使講啦，嗰啲咩贏幾多啊、勝率啊、percentage 啊、入球啊、不敗啊、對邊個排名啊提高嗰啲數字咧就已經 already there 嘅，就呢個唔係好使去大家去講。不如講下究竟即係佢喺呢一度講下佢不如佢有幾多樹咗幾多滴先啦？不如好唔好？即係唔係全港市民先啦，係嘛？全港市民首先排隊買波衫，上網爭住撳波飛係嘛？跟住有啲就買咗波飛俾人黃牛呃咗錢，或者有啲人就帶咗部 laptop 睇入唔到場，跟住減粗又要跑去嗰度揾 locker 嘅朋友，甚至乎買咗香港隊主場嗰件洗水龍波 T 恤嘅朋友入唔到場嘅人。嗰啲谷氣，咁最尾原來係付諸流水嘅，咁即係好不爽啦！成個過程當中球迷就一定係首當其衝，因為球迷係付出時間同金錢啊嘛，係嘛？即係齋付出嘅一班人嚟嘅，即係唔係打工，亦都冇車馬。即係你話睇香港隊都有 tracksuit 同波衫分翻一套俾你，係咪？香港隊嘅球迷係冇嘅，咁球迷一定不爽不開心啦。咁球迷之後要講啲有名嗰啲人，數得出名喎。咁譬如我諗有啲球員都係喺佢呢個任期當中都
叫做suffer 嘅，係咪？首先要講就係上季嘅神射手，即係流浪嘅隊長劉志樂啦，咁樣即係華人做咗首席射手，好 fit 嘅狀態，唔係好後生係嘛？咁啊，但係狀態好好喎，咁樣堅決係唔入選，咁啊令到人都氣憤嘅，或者令到球員本身都會咁我努力嚟做咩咧？我踢得咁好，你當我入選係獎勵，還是你當我俾咗另外一個責任俾我去孭？其實都係一個榮耀嘛，係咪啊？啊，閂門嘭，摒諸門外唔啱。咁你話佢佢因為話佢都唔係後生啦，咁都老唔過嗰啲入籍嘅幾個球員喎，係咪？英格蘭都揀哈利簡尼繼續做正選前鋒㗎，哈利簡尼都唔後生，都唔後生㗎。其實真係講即係踢波都有一堆佢個運啊嘛，係咪？或者佢近期嘅狀態。咁啊，劉志樂會不爽啦。唔係，其實唔好講佢，我唔對唔住，我唔應該代表佢講。我覺得不爽嘅，即係成為聯賽嘅神射手，居然名單都唔入。咁呢個我覺得係你連試佢機會都冇喎，有熱賽都唔俾佢踢喎，係咪？呢個係對於一個運動員嚟講係好唔公道啊！咁除此之外，當然有啲就係話喺前朝踢得好，突然之間一嚟咗之後就冇得踢啦。例如譬如中場嘅胡俊銘，即係當日胡俊銘、陳俊樂同埋菲力喺安達臣安 Sir 嘅微下咧係好好嘅，踢得係佢即係大家都做到要做嘅嘢。咁而家淨係哇胡俊銘淨係大軍都唔入啦，咁啊大家覺得哇點解可以一啄就啄走咗一個喺香港隊有貢獻有能力嘅球員咧？咁樣咁當然啦，要數即係數埋叫菲力啦，喺聯賽都好多波入啦，又受傷又 come back 啦，係咪？最尾係換嚟唔到幾多嘅 play time 咁樣。咁但係好多人都話其實呢即係菲力好有趣就係其實佢唔係身高與速度與體能去贏，而係佢某種嘅對於球賽閱讀啦，嗰種入攝啊，嗰種 placing 啊，即係將喺咩位置幾時出現，其實佢個獨特性好強嘅。點樣轉好多香港嘅球員就算好波過佢、快過佢、後生過佢，都未必有佢嗰個觸覺，而覺得哇其實缺少咗。而呢樣嘢都可以即係去 contribute 嘅喎，咁即係又唔可以啦。咁王威啦，嗱又啱啱對嚟柬埔寨射入球靚波，即係話衰整親，但係跟住又冇太多 play time 啦。但係佢喺球會嘅表現又好好嘅。謝家榮啦，入選咗做咗2號門將，諗住可以升一級，咁啊最尾又冇啦。咁啊連最尾嘅比賽都冇份打咁樣。就仲話佢，喂佢壓力好大喎、哦、咁樣，咁喂，其實如果你係謝家榮，你會點諗咧？即係你同教練講表達，喂，我 feel pressure 其實好正常嘅事啦，係嘛？即係你每日翻工開會都要 feel pressure 嘅，係咪？即係你翻學都會㗎。我冇辦法代表佢啊，我只可以代表我自己啦嚇。如果我真係喺一場大戰之前同個老細講話，喂，我覺得即係有啲壓力喎，咁樣嘅話，我諗我 expect 嘅係個老細俾啲信心我咯。唔係話，即係而唔係你唔好撈啦，你唔好撈有壓力啊，咁啊難做嘅嘢唔好做啦。即係如果係咁，淨 take you off 啊，叫你放工係咪？收工啦，你行翻落嚟，攞翻嚟啊！我就會覺得原來我咁冇重要性，咁冇存在感嘅喎，咁樣就好慘。咁都幾恐怖嘅喎。咁你係咪即係話呢個教練以後有球員有咩苦楚與難處與壓力都唔可以同佢講啦？因為你有壓力，代表你軟弱，你無能。就我唔可以信任你，係咪咁樣咧？係啊，即係同埋我會 expect 呢一個對話唔會被公開咯，係啊，即係好重要啦呢樣嘢。即係我私底下同你講，我 feel 到，我有感覺到有少少緊張嚇。你唔俾翻啲信心，唔俾翻啲關注我都算啦。你仲要將呢個私底下嘅對話，即係將佢公諸於世咁樣，就變咗將我嘅缺點或者軟弱嘅一面，即係講晒俾全世界聽。咁呢個唔知啊，即係我自己代入啦嚇，我自己代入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就好唔覺得係應該做嘅事咯。呢個喂，其實做 friend 你都嬲佢啦，係嘛？即係你同佢好 heart to heart，我真係如果我表達俾你聽我嘅感受，我即係當你係一個係我嘅 peer 或者我好信任嘅人，跟住你將我呢件事公開，而公開嘅語氣有其實係 more or less 係似係。佢軟弱啊，係咪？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喺個射責似係喺個操守或者做 friend，你都覺得唔啱數嘅喺某程度上。好啦，今日呢啲球員冇份踢或者踢得唔好啦，冇辦法。但係我想再提一提，如果球員當中有一個係喺最尾呢場波，哇，個個都力讚，覺得佢好上心又好落力嘅。我覺得陳俊一係一個球員，大家都讚佢好用力啊。但係其實我覺得對某程度上佢有得踢啦，但係都係
對佢未必係最好，因為其實佢本身係踢左閘，可以踢一個翼位，可以出擊，可以出嚟射波，即係佢喺啲中超已經表達到佢嗰個能力啦。佢最尾就變咗去踢一個佢唔熟悉嘅位置啊嘛。咁呢個又係啦。咁你覺得即係領隊話俾你踢，但係踢唔係你想最踢嗰個位，咁你覺得係咪又係對佢好，或者對個球員係一個咩嘅即係一個咩嘅動作咧？呢個我反而可以接受嘅，即係一隊波你顧全大局啊嘛。咁如果個領隊真係覺得嗰個位置係你先至可以升任到，咁事實上我睇翻場波係真係得佢做得最好噶嘛，嗰個位置。咁係即係我自己好欣賞嗰啲通天老倌型嘅球員嘅嚇，即係又係我冇辦法啦，攞翻利物浦嚟做比喻啦。咁我譬如前嗰代可能有詹士米拿啊，係咪嚇？即係本來踢中場嘅，跟住後尾慢慢將佢移咗去踢閘，一樣都成功啊！左右兩邊都得，咁啊都有貢獻啦。咁現代我哋都見過蘇布斯禮幫咗佢，即係安排咗佢踢右啦嚇。喂，佢真係勁閘啦！即係你點安撫到一個派牌嘅球員去踢嗰個右閘？你碎佢本身都係一個藝術嚟㗎。咁都得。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反而我反而可以接受嘅。調翻轉講，應該話即係如果調翻轉講就係佢個戰術究竟係 fulfill 自己定係 fulfill 佢手頭上有嘅球員先？即係我哋見到嘅嘢就好似係佢堅持呢一套諗，即係呢一套諗法啦嚇，就唔理㗎啦。總之我有乜嘢手上邊有乜嘢牌都好咧，我都係砌落我嗰度，係啦，砌落我嗰度。而唔理會，其實可能佢手頭上嘅牌係佢一定要做13槍，唔係13腰啦。咁佢就唔理佢全部得啲2、3、4、5、6、2、3、4，明明成手萬子嚟㗎，你無啦啦真係做13腰。我係要做13腰，係咪咁樣？即係而家係有呢個情況咯。咁呢個另一回事，即係另一個範疇嘅研究啦。呢個就咁啊，當然都要係讚啊陳俊一肯轉型，亦都肯喺嗰個位置去努力啦。係嘛？即係但係即係佢係 try 有少少浪費咗咯，但係就真係佢係浪費咗佢本身有進攻嘅能力啦咁樣。所以球員其實頭先講過即係4-5個啦，都不限於嘅。其實好多入選唔入選，其實都好似好多人對即係對於自己有懷疑，明白？我踢得好冇得入選，我踢得好或者我好努力，我係冇正選，或者我本身我踢嗰個位踢得好嘅，最尾我踢唔翻嗰個位。即係令到好多人 puzzle，咁呢個係都係即係嗰個唔係令球員提升啊，係令球員迷惘同懷疑，都係一個唔好嘅能量嚟噶嘛咁樣。喂，咁啊除咗球員之外咧，我又聽到一個故事，係我親身嘅朋友講俾我聽，即係佢除咗球員之外咧，佢中意就用呢個，佢唔中意就斬，我就話唔用就唔啱噶啦咁樣。咁啊，其實除咗之外，有啲 backroom staff 都係曾經喺阿安 Sir 嗰個年代咧就一齊去嗰啲亞洲杯啦，就踢好多比賽啦。香港隊嘅成績好啦，但係最尾喺佢嘅任內，佢一唔中意某啲人，佢就斬咗啦。咁但係喺阿安 Sir 嘅嗰段時間，其實係大家係我諗香港隊嗰個進步係好大嘅嗰個時間，即係以近代嚟講係一個好顯著。但係佢都要因為佢自己唔中意嘅某啲人咧，或者唔喜歡，即係我唔係嗰個 person 唔中意，只不過。我唔 buy 你咯，我中意用我嗰啲咯，係嘛？即係未必憎嗰個人㗎，意思係。咁佢就離棄咗，最尾就冇用到。咁呢啲又令到一啲backroom staff 係會感覺到氣餒球員之外，咁即係我喺上一個教練領隊，我哋做得好好啊！突然之間你都就係咪我有咩問題啊，大佬？做乜要咁樣對我啊？咁呢個係我聽過真實嘅故事啦。咁除咗球員 staff 之外，球會佢臨走都即係做咗嘢喎，即係佢咪鬧咗喺啲記者會度，即係點名批評咗流浪足球隊，就講埋即係亦都係我偶像啊，阿菲臘係啦，就阿李菲臘先生話呢度有啊嗱，令我覺得好麻煩啊，成日都唔幫手啊，即係話佢唔肯即係讓出個賽期。咁其實嗰個你講嗰個恩怨與因嗰隻，喂流浪就話喂我一個人都冇入選喎。咁我啲比賽同你個賽期有咩 clash 先？咁但係跟住話原來對方有一個球員係入選香港隊，但係對方話可以照踢。咁我流浪冇人入選，咁我練我嘅波啦。我對手有一個人入選，佢話踢，我咪踢咯。其實成個道理係冇，真係道理上係冇錯嘅喎。咁我懷疑係咪就係因為
即係呢個領隊好想人哋摩西過紅海式，全部見到佢都要擘開兩邊，跟住鞠躬，我要嚟幫助，我要協助，我全程投入，即係要人哋去膜拜佢啊，去幫佢，即係可能佢個 ego 好大。咁但係同埋你所講啱喎，喂，如果你真係想人哋去讓路，你有冇去？我聽唔到佢有傾喎，即係佢話喂唔係啊，我同佢飲咗餐下午茶喺樂富啊，咁咧就食咗個菠蘿油，咁啊同佢傾咗，佢都唔肯。咁我覺得可能係，即係可能係一個有個溝通啊。而家就一嚟就擺咗上去一個 press conference 喺度講，好似等於佢同我講個謝家榮嘢出嚟咁咯。即係你會覺得呢個人嗰個人品其實係點㗎？即係點解你會咁樣講嘢咧？係嘛？即係呢個係未必係大家最樂見嘅嘢啊嘛。咁樣即係一個領袖啊，一個領袖。佢係咁好啦，有少少奇怪嘅，所有行為都你問我就真係好少見啊！呢一類型嘅咁樣嘅領隊真係，我就喂你講得冇乜見過真係。我幾想睇下咧，當日佢嚟 in 嘅時候，嗰個係咩態度？我懷疑可能係翹手挨喺張凳，跟住兩隻腳搭喺張台度嗰啲，係咪只係嗰啲態度？呢個我就係覺得點解我一直都覺得佢，你話佢呢場波會唔會成為咗佢一個污點啊？令到佢下一任即係嘅工作都會受到影響啊，諸如此類。呢度我自己覺得咧係好 ideal case 嘅諗法，即係好正路嘅諗法啊。即係你上一個 job 做得非常之差，咁你會影響下一個 job 係咪？呢個係好合理嘅推斷啦。但係現實世界永遠都話俾你聽咧，唔係咁樣發展嘅喎，好多時都係㗎，明全世界都覺得你有問題嘅，但係偏偏咧請你繼續做嘢嗰個人咧就覺得冇問題嘅。例如我覺得最簡單啦，坦克咁先算。曼聯搞到一鑊粥咁樣走啦嚇。咁你以為喂可能即係要洗一排底啊，或者即係要即係要潛收一下諸如此類？佢唔係嘅喎，轉個頭利華古信就即刻請佢啦。好啦，你喺利華古信做得仲離譜啲喎，即係直頭犯眾真地，呢個真係敗走啦嚇。係。喂，轉個頭其實亞積士係真係想請佢，而家係佢唔做啫喎。即係其實會唔會調翻轉就係有啲人嗰個性格特徵嚇係咁乞人憎㗎啦，係咁霸道㗎啦，偏偏咧就係有啲人覺得哇你咁串嘅，你呢個人一定係有料㗎啦。你咁乞人憎都得嘅，你一定係有好多嘅能力去支持你咁乞人憎嘅，所以要用你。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喂，你唔好，我覺得係唔應該用一個咧好直率嘅思維咧去研究話，哇呢個上一個睇你份 CV 上一份搞到全世界討厭你嘅喎，你一定有問題有麻煩，唔係咁樣諗嘢㗎。我成日都覺得。你講得突然之間你就喚醒咗我，原來人嗰個技術其實唔係得一個嘅，係咩咧？有啲人係以工作嘅表現去作為佢嘅子彈，咁有啲人係咩咧？係以 interview 嘅能力好強去換取工作。即係其實有咩人係經常以 interview 或者初次見面 first impression 去揾食嘅咧？其實就係騙子啦，係咪你明白？即係佢唔係以背後有幾多嘢做啊，而係好早得到你嘅信任啦，顯示到佢嘅性格、佢嘅魅力。其實騙子一定有魅力㗎，冇魅力係做唔到騙子㗎。即係佢一定要有，原來佢個 interview 嘅能力好高啊，可能係佢講得到某啲嘅畫面啦，或者睇穿咗你本身你公司嘅 pain point 係乜嘢，即係你嘅痛處，你最需要乜嘢，我就可以幫你。咁好多工係咪領隊就係啦，一簽唔會簽三個月冇 probation 㗎嘛。可能至少要做1年或者2年，係咪？至少簽實咗。咁呢啲工作對於某啲 interview，唔好講話騙子啊，對唔住，我收翻啦。即係如果對一啲 interview 能力好強嘅人嚟講咧，其實佢係有利喎。即係你冇諗住我識教波攞幾多個世界盃啊，咩攞咩最佳教練啊，調兵遣將啊，跟住提攜咗幾多後輩啊，改變咗幾多踢法啊，將亨利由邊路變成前鋒啊，哥迪奧拿嗰啲 final third 啊，前同後啊，其實原來係保持好傷。呢個又係一個課題，或者係我哋嘅一個課堂學到嘅就係，其實你工作嘅能力唔係淨係在於工作，其實好多時候你點樣獲得一個工作本身都竟然係一個能力，所以識得去 in 嘅話咧，其實係成功嘅至少嘅第一步。而識得 in，當你 interview 能力好強啦，其實炒咗一份工唔緊要，
因為你 interview 嘅能力強咧，你可以得到其他嘅2、3、4、5、6份工嘅，只要你個 interview 嘅手法夠強勁嘅話。咁我覺得呢個可能同埋你有獎金，即係有嗰個賠償金啊嗰啲嘢。係啊，真係呢啲都要幫晒佢啊！你係啊，其實你係有賺㗎，分分鐘。你做得好好，係咁做完個合約，你反而賺得到嘅利益係更加少。呢個係好即係好奇妙嚇，即係好吊詭嘅。但係佢又事實上佢真係真係運行中嘅一個制度，運行緊喎又真係。喂，咁啊講到譬如 interview，咁一定要唔可以淨係講佢，你要講埋對家就係請你嘅嗰個資方啊，即係唔係肥嗰啲資方啊，即係出錢個資方。咁而家講好啦，資方就當然係香港嘅足總啦，或者我哋嘅政府啦，係咪？局長啦都開聲啦，係嘛？即係局長就喺自己個 Facebook 就完咗場咗，我哋都唔開心㗎，上半場即係局長會分析嗰個球賽嘛，跟住上半場踢得好啊，下半場咩體力啊咁樣，跟住就話即係啲球迷，即係包括我，就對於領隊嗰個即係理念方針就同我哋唔同咯，咁樣，即係呢個我覺得幾勁，即係成啲人話喂，局長你識唔識波㗎？你又講呢啲，其實咁講。其實冇人係有權批判人哋識唔識波，咩叫識波啫？係嘛？就算一個大學嘅學位，你讀咗有冇足球系或者識波系啊？冇㗎嘛，冇個資格。咁每個人睇法都要被尊重啊嘛。咁但係好有趣嘅，當局長可能比較空泛，因為佢始終唔係一個專業嘅足球教練啦。佢話你同我嘅理念唔一樣咁好多人就問嘛。咁你嘅理念係咩啊？你使唔使下個請人 CV 寫個理念出嚟啊？你嘅足球理念啊，嗱，你睇下個人有冇對到你足球理念啊咁樣。不過我覺得即係咁講，可能咧即係唔好恰啊局長，唔係即係一個專業嘅足球圈裏邊嘅人，即係我都唔係啦嚇。即係可能我覺得係可能下次局長都唔使話佢個理念一唔一樣。總之就係咩咧？我係局長，呢啲就係我哋嘅大家嘅 fellow， 我哋嘅即係親愛嘅市民。總之啲市民唔高興，我就唔高興，係咪先？其實好簡單啫，即係贏波咪高興咯，睇得出鬥志拼勁咪高興咯。努力得到回報，我做咗神射手入選香港隊咪高興咯。其實令到即係等於你係做一個經理啊嘛，嚟到卡拉 OK， 喂，客仔開心我就 happy， 係咪咁？其實就足夠令到佢去即係呢個人是否能夠留低去繼續聘任咧？其實可能就係市民或者大眾嗰個高唔高興就足夠啦咁樣。咁所以講緊幾個人都令到佢即係撩起咗好多個火頭。咁啊，其實究竟到最尾咁有冇人又喺佢呢個任內裏邊有得着咧？即係有冇一個人又賺咗嘅咧？即係我諗嚟諗去，我覺得香港都只有幾百萬人，即係可能真係得一個人。係因為佢嘅上任而即係獲益咗嘅啫，應該就係嗰陣時話佢冇球會班落都入選咗香港隊嘅烏克蘭籍嘅守門員奧力士啊嘛，即係當然，但喺香港踢呢場敗仗之前嘅即係幾日啦，就話佢最尾就俾港會就羅致咗佢做一個守門員，俾翻一個職業嘅合約佢啦。咁其實咁啊都造福咗佢喎，因為佢話晒都入咗港隊操練，喂，即係港隊嘅決選門將，咁俾咗一個光環或者俾咗一個肯定，俾個 credit 佢，而佢重返翻職業嘅合約嘅世界喎。咁其實佢係真係因為咁樣而得着嘅。咁當然啦，佢有冇努力？咁每個運動員都努力啦，如果咁講。咁但係喺實際從生活啦，因為真係合約係一份工嚟噶嘛，而得到一份即係職業合約，其實佢咪喺呢個領隊嘅任內而得到一個着數。但係我真係諗咗好耐，咁香港有冇第二個人而因此而有得着咧？我都真係仲未諗到。你有冇諗法或者咩嘢？我更加冇啦，我即係原來有一個人嚟到係為全個地方幾百萬人造福咗一個人。咁你話有邊個人一份工係只可以造福一個人嘅咧？咁樣咁但係喂嗱好啦，咁啊就講到都去到呢度啦，佢都即係撇啦。咁佢撇嘅話，咁應該就有下一個人嚟啦，係咪？咁但係而家又講到喎，有當呢一個領隊呢個經理 manager 入嚟嘅時候，咁下一個嚟係咪又會將所有人都留任咧？嗱，你記住喺呢個即係職場當中啊，
做嘢，好多時候一啲management 嘅角色，佢一入間公司，入一個團隊，其實佢成日都 bring in 自己嘅 member 噶嘛。咁例如你做廚師係嘛？我哋喺呢間酒樓做廚房，我一定要帶我嗰啲鑊嘅喎，我嗰啲砧板啊係嘛？我一定要我個 team 嘅喎。咁做建築係嘛？我有我個判頭，我有我工程師，我有嗰啲surveyor，我要用我，咁又用佢嘅人又合理。咁講，當其他職業都可以有班底嘅時候，咁教練領隊入嚟，將佢個班底換晒，咁又係咪一個原罪咧？你覺得係咪有一個問題咧？呢個常態嚟添啦，但係即係你譬如你帶自己嘅教練團啊，帶自己嘅嗰啲幕後嘅軍師啊之類係好常態、好合理啦。我覺得最重要係你而家即係要睇餸食飯啫嚇。你後邊你帶咩人嚟換啲咩血，換啲咩新血入嚟，我諗唔會太多人有意見嘅。最大意見應該就係你後邊嗰堆啦，即係我睇而家手頭上就係一堆咁樣嘅食材啦嚇，一堆咁樣嘅食材啦，材料喺度㗎啦。你究竟係要啲食材嚟就你諗嗰套，定係你睇即係你見住有啲咁嘅食材，你自己去遷就佢哋咧？我自己傾向喺香港呢個情況係應該做即係後者㗎啦，即係好難，可能係需要好長時間先至可以 tune 到你嘅食材變成另一樣嘢咯。唔係你講得好啱啊！負唔負擔得起呢個咁樣嘅代價先？其實咧，你講得最有趣咧，就係即係我諗第一諗起四粒字，就係廚師發辦係咪？omakase。其實 omakase 廚師發辦咧，唔係將食材扭咗變做個廚師想做嘅嘢喎。其實廚師發辦 omakase 嘅最高境界就係廚師揾啲最好嘅食材喺呢個 moment，做一個最好嘅方法呈現食材嘅本身嘅潛質與味道。所以廚師發辦唔係將食材扭做，將魚肉就變咗做我唔知即係將魚肉變漢堡包啊！即係唔係將佢變成另一樣嘢啊嘛？而廚師發辦嘅真係唔係將任何嘢扭曲，而係將最好嘅東西喺最好嘅狀態呈現出最好嘅效果。咁所以廚師發辦呢個字好有趣，其實根本就唔係在於廚師嘅 twist around 嗰樣嘢有幾鬼曲神功係咪？而係佢對於食材嗰個眼光嘅獨到，幾時去呈現啲乜嘢嘅狀態？咁呢個係喎，突然之間你一講開由材料同廚師嘅關係，其實就講咗究竟過去我哋由香港舊年嘅8月，即係我有幸啦去睇咗佢第一場波，就係去列支敦士登，咁我同啲 friend 一齊去，真係去到一個好細嘅國家，去到好細嘅一個灘去支持香港隊。哇！香港啲球迷都勁啊，嗰個灘都話都未見過幾千人操嚟睇波嘅。我哋國家隊都冇幾千人睇波啦，你喺地球嘅另一邊嘅一班香港人，居然嘅人係嚟到 overwhelm 咗我哋成個灘，佢哋都拍爛手掌，即係香港球迷嗰個心係真係 crazy。咁但係其實原來就係當日第一場波就係呢個廚師就想將啲食材扭到變成一啲佢想要嘅一啲形狀與狀態去呈現咁樣，咁啊所以令到呢個狀態維持咗年幾啦，係嘛？即係舊年8月到而家今年11月，即係挨住12月啦。咁啊，證明咗呢一餐嘅廚師發辦係即係大家都拍台啦、掃台走啦，係嘛？即係咁樣有少少不歡而散咁樣。咁但係你亦都講啦，即係原來換一個領隊，其實佢有下一個自己嘅諗法冇問題咯。而佢究竟係冇扭曲一啲嘢為做而做，去令到佢自己得到更加得着咧？咁樣都你講開呢班人都幾有趣。唔知呢張相，我覺得都係有少少未來人 feel。即係估唔到佢哋影呢張相本身係諗住。即係呢個係佢哋個運動品牌贊助 Nike 影一張相係型嘢，但係其實佢哋個面色係表達到其實喺呢隊波踢波嘅時候真實嘅心情，即係由型去嗰個心情嘅表達，其實原來唔係演技，原來就可能分分鐘就係影相，唔知係咪 Lamson 影？喂，你哋俾個樣嚟啊！你哋平時喺更衣室咩樣？俾個樣就得啦。可能就係呢一張相咁啊，表達到佢哋嗰個即係神情。咁啊，希望呢班球員其實喂，記住啊，呢班球員唔係年青球員啊。大賽離佢哋都比較遠噶啦。咁啊，跟住落嚟嘅比賽，大家都話可能係省港盃啊，好有意思嘅。咁大家都繼續支持。唔好咁遠啦。入場睇咗香港波先，好冇？咁啊，繼續支持呢班朋友，着翻呢件衫入場啊！以示你係當日嘅幾萬人嘅一份子。OK，咁啊，希望香港隊有揾到好嘅領隊啦嚇，之後就唔好辜負咗一番球迷啦、球會啦、局長啦嚇嗰啲即係熱情同埋嘅
心靈嘅寄託就最好啦。咁好啦，今日我哋嘅龍虎豹就到此為止啦。咁啊，希望香港隊 good luck 啊，球迷 good luck。咁啊，有一個愉快嘅週末。OK，下一集我哋龍虎豹再見，唔該方俊傑，好，拜拜。拜拜。